大家好，星期得到，今日係2025年1月26號，今日係星期日啦。好啦，我哋繼續嚟到星期日嘅晚間時段，我哋繼續同大家揭露最新嘅國際時事噶。好啦，呢一節咧，我哋要同大家咧係詳細討論啊，係叫做美國咧叫做中央情報局噶。好啦，呢一節咧，我哋同大家討論咧，當然唔係淨係咧係 CIA 中央情報局啊。關於武漢肺炎嘅最新嘅講法咁簡單啦，因為咧我哋知道呢一個咧叫做 CIA 嚴格嚟講就係等於咧係最多秘密嘅其中一個重要咧嘅國家組織。所謂咧 CIA 嘅睇法咧其實絕對會因為咧係時間改變而且會因為政治需要又或者係戰略目的又或者咧係對外係有敵。係會講出咧唔同嘅版本出嚟噶。咁所以啦，所謂嘅 CIA 嘅睇法其實根本就唔係最重要而係到底而家吹緊嘅係咩風，背後有啲咩盤算。好啦，要推測咧係美國CIA 仲有咧國家利益嘅行動其實咧會好困難因為咧佢哋一定係會比較咧迂迴而且好多咧行動係隱密噶。好啦，我哋喺今日咧早上嘅節目咧有一節咧同大家咧討論過係特朗普咧嘅情況，仲有咧嗰一啲同特朗普咧係有過節嘅人員嘅情況例如咧就係曾經嘅美國國務卿亦都做過呢一個咧係中央情報局咧嘅首長嘅蓬佩奧噶。好啦，我哋先睇睇咧係最新咧嘅講法同埋消息關於呢一個咧係武漢肺炎咁我哋知道咧，而家咧美國咧就係吹緊呢隻陣風，就係而家不單止咧係要將4年之前關於武漢肺炎嘅事情係嚟個逆轉，都不單止似乎咧好大程度上咧係要追究係嗰個叫做武漢肺炎咧嘅責任。我已經諗咗咧特朗普咧會點講噶啦，佢肯定咧就唔會話呢一個咧係用嚟咧對付咧係中國大陸但係我哋有人命損失。呢個咧係美國嘅利益嚟噶，我要追討翻美國嘅利益，因為你嘅疏忽或至乎咧係嚟自實驗室嘅責任，去大條道理亦都可以咧將佢當成係貿易戰咧嘅一部分，向係中國大陸咧追討。好啦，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先唔好講咧就係特朗普反華定唔反華，反中定唔反中，滅唔滅共，反唔反共因為呢啲討論咧其實個意義其實唔係好大。因為咧基本上佢嗰個想法係點，其實唔係最重要，而係到底推出台嘅政策係啲咩嘢就好似我哋較早之前講嘅一樣，我哋發現咧就係特朗普咧仍然係有好多咧係牽涉個人嘅感情投射喺嗰啲所謂政策上邊。好啦，武漢肺炎，如果我哋按照翻而家咧係特朗普嗰個叫做思維行事方式，你幾乎可以想象咧就係特朗普而家做緊好多嘢咧，都同咧4年之前咧有關噶。好啦，包括咧4年之前蓬佩奧唔聽話啦，4年之前彭斯唔聽話啦，4年之前 Facebook 搞佢啦。每一樣嘢佢似乎都係要首先將4年之前咧做嘅嘢咧要扭轉先你可以叫撥亂反正，你又或者可以叫做係報復。好啦，4年之前中國大陸搞咗個武漢肺炎出嚟肆虐全球，呢個肯定咧亦都係特朗普咧記住嘅事情嚟噶，佢亦都咧一直在野喺度大叫，話要咧追究呢一個咧中共責任。好啦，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美國嘅中央情報局咧改變風向由原本就係話呢一個咧係武漢肺炎都唔知喺邊度嚟啦，而家咧又再咧更改咧咗講法，就係話咧佢嚟自咧係實驗室咧嘅洩漏嘅機會咧甚高。好啦，吹緊嘅風似乎相當之明顯。由於咧係近日眾多咧曾經咧反特朗普咧嘅勢力似乎咧好多係重新係同呢一個咧叫特朗普咧係和談噶。好啦，呢種情況咧大家應該都仲有印象唔係淨係嗰啲叫華人社會，香港特別多啦，係嘛？本來係唐營嘅，好啦，我搣咗唐營嗰個係腰帶，好啦，跟住咧掛上呢個叫梁營尤其是呢個叫梁振英咧當選咧特首嗰陣時，有大量嘅商家咧就係轉移噶，我而家咧支持翻梁振英啦。好啦，咁呢一幕咧相當之經典，咁淨係唔係香港華人社會發生
你睇下美國咁啊，美國一樣出現噶。你睇下咧，係 Facebook 嘅朱克伯格啦，仲有係微軟更加係被譽為深層政府嘅重要成員比爾蓋茨Bill Gates 亦都咧係走去見呢一個特朗普嘅話，同特朗普食飯食得好開心所以我哋可以想象，就係而家嘅特朗普咧一定咧覺得咧自己係啱啱咧就上台，就已經成功咧將大量嘅政敵咧係收服噶所以啦，喺呢個時候，下一個普通嘅人自然就會飄飄然。好啦，咁一個叻啲嘅人咧其實叻啲人更加飄飄然不過咧叻啲人通常就知道咧點樣控制自己咧嘅情緒。好啦，而近日咧我觀察特朗普咧係有少少唔係太過掩藏自己作為咧政治人物，唔係太過掩藏咧自己咧嗰個叫內心咧嘅想法，甚至乎咧係將嗰個想法咧好明顯嗰個對外政策咧係展現出嚟。好啦，嗱呢一樣嘢咧，其實對於咧係成個世界嘅大局嚟講咧好危險，因為佢咧肯定係充滿住敵人啦，左派啦，想反撲嘅人啦，仲有中共在內啦，中共同你和談，其實只係想緩兵之計，佢一定有機會咧，梗係想扯翻佢落嚟啦。好啦，嗱，如果俾中共咧摸透咧，你其實而家咧係好多嘢係心急咧復仇，或者心急咧要攞到政績，其實咧就好容易咧俾人咧叫做順藤摸瓜，摸清晒你呢個政策同底線。而特朗普嘅最大特色，摸不清嘅底線咧就會咧係崩盤噶啦。好啦，而家特朗普咧亦都有一種咧態度噶，就係4年之前我做唔到嘅，我而家咧就係要快快手手做翻晒出嚟。好啦，嗱，所以咧追究呢一個武漢肺炎嘅責任咧，就我亦都唔會睇得太高噶，因為咧我覺得佢咧亦都會有機會咧，可能係叫做咧做咗咧就算，即係話咧向中共咧提出，中共咧可能就係話經濟補償你咧就解決，亦都唔同你討論咧到底個責任問題到底係咪嚟自實驗室，除非咧件事咧再鬧大。本身其實我對於嗰個叫追責咧唔係真係咁睇好，因為呢一個叫追責咧其實本身係相當之針對呢一個咧拜登政府，而一直咧特朗普所講嘅追究咧責任，好大程度上咧都係集中喺叫做經濟咧嘅損失咧上邊，而唔係咧係絕對消滅呢一個咧叫做中共或者咧要追究佢係個全盤對全球嘅責任。佢亦都咧冇講過咧係追究咧對全球嗰個責任嘅，其實似乎咧好大程度上繼續咧係叫做美國本土咧係本位，都係同美國咧有關。好啦，嗱，當然呢一個叫武漢肺炎可以成為咧其中一個咧對中共嘅策略咧嘅其中一個咧着力點，但係咧呢一個點本身咧就唔係最強嗰個 point 嚟噶，即係話例如如果我而家想製造一啲藉口，舉例我想消滅中共，咁你武漢肺炎咧充其量只係其中一項罪名，而唔係咧最關鍵咧嗰一個咧係大家咧動手個原因。好啦，嗱，所以啦，其實而家武漢肺炎個責任咧已經唔係主菜，變成咗咧配菜。好啦，嗱，所以啦，即使咧我認為而家咧係 CIA 咧係嘗試咧改變個風向，去配合咧係特朗普咧嘅講法，我覺得咧其實亦都只不過咧係叫做不情願之下，就係勉強做出一啲叫做咧係交代咧嘅事情。因為而家咧各大嘅美國嘅板塊包括政府在內都開始咧出現咧係新嘅一個風向就係叫做全部咧歸晒落去咧係特朗普陣營。呢一種咧叫做臨時咧係歸邊，其實咧喺個政權當政者更替嗰陣時經常都出現。咁當然啦，就好似我哋剛才所講啦，例如咧係香港啦，梁振英當選做特首嗰陣時，就有大把人咧話自己咧係梁營啦。好啦，嗱，唐英年當選咧，呢班人都會話自己唐營噶，話我傾慕咗你好耐噶啦。好啦，咁睇下林鄭做嗰陣時，一樣咧有一大班人咧走去黐住林鄭，不過林鄭咧更加絕緣噶，反而呢一個咧叫李家超都仲咧係收納咗咧一班咧粉絲。好啦，咁林鄭咧差唔多咧係最冇人緣嗰個嚟噶，連黑面之神李家超黑氣纏身，佢咧仲叫做收到一班咧喺民間咧嘅支持者噶，林鄭咧真係幾乎少少都冇。好啦，嗱，呢個節目咧我哋會同大家咧除咗講各種時事，亦都會分析呢個叫人性咧嘅黑暗面噶。其實你越
係閱讀政治，好多政治嘅計算盤算，仲有下一步都同呢嗰個人性嘅黑暗面咧都有關係。好啦，咁包括我哋所講啦，叫做歸邊啦。歸邊同佢嘅真實想法咧係無關噶。佢可能咧非常之唔中意李家超，又或者我非常之唔中意咧梁振英，但係冇辦法啦，喺有需要嘅時候就需要咧合群跟住咧就講出咧最違心嘅說話，就話我仰慕咗你好耐噶啦，梁振英。嗰個政治辦公室政治都係咁啦。其實大部分呢個世界99%嘅政治都係辦公室政治。其實只有剩翻咧好少部分咧係叫做咧係民主政治。即係任何地方嘅組織機構有權力嘅地方又好，冇權力嘅地方都好。基本上咧個權力劃分咧，大部分嘅情況咧都係辦公室政治。好啦，所以啦，其實所謂叫擦鞋仔歸邊咧，其實差唔多咧係人性咧嘅一部分嚟噶，只不過咧係程度咧係有深淺。其實幾乎咧係每一個人咧都識得做咧擦鞋仔噶。好啦，咁所以又點解通常我哋話咧有權力嘅人就好似古代嘅皇帝越係咧中意聽擦鞋仔講嘅好說話，其實嗰個王朝咧就係越係沒落得最快。好啦，所以一個咧係叫做領袖佢越係展現出咧佢想做一啲內心嘅報復，其實咧係最危險噶。呢一樣嘢係最容易咧俾所謂嘅擦鞋仔咧係掌握。你睇下習近平你就知噶啦。好啦，我哋今節同大家暫時講到呢度，敬請各位記得繼續做好支持六部曲啦，記得繼續建設性留言，繼續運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經濟能力許可嘅聽眾，希望你繼續訂閱 Patreon 支持我哋啦。我哋今節時間同大家暫時討論到呢度。繼續節目之前，先要多謝 Surfshark VPN 支持本台。Surfshark VPN 可以保護你嘅個人資料被盜取，避免俾黑客盜用信用卡。上網可以體驗冇廣告、冇彈出視窗、冇追蹤嘅網站。粉碎審查制度可以幫助你繞過政府嘅審查，隱藏你嘅網上記錄，可以自由訪問新聞、娛樂同社交媒體。100個國家3200多個伺服器，可以睇 Netflix 同 Disney Plus 唔同國家嘅節目，不限裝置。訂閱 Surfshark 可以一家人用，幾多部手機電腦都可以共用一個賬戶。仲未安裝 VPN 嘅朋友，記得快啲安裝 Surfshark VPN，多謝。